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呢個海珠區，好想話俾大家聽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嘅新店第9分店，12月萬眾期待海珠區首店，我哋嚟啦！呢個呢係一個新嘅商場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個周圍嘅大環境，我哋已經係喺度如火如荼喺度裝修緊啦。跟住呢個商場12月12號，我哋同步一齊開張，敬請期待一下我哋。嗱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商場，呢個呢就叫寶業坊嘅北區，睇到呢個網紅嘅樓梯啦。將來呢，我哋就係喺呢個北區嘅2樓嘅手扶梯可以直接上嚟嘅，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嘅工地現場啊 ！Let's go！ 咁呢度呢就係一個地理位嚟嘅，廚房、刺身部，我哋有一個連廊嘅，一個開放式嘅海鮮池。我哋入嚟望一望，嗱，我哋洗碗部就已經係啱好砌好防水啦。嗱，我哋大廳呢已經係砌咗地磚喎。我哋今次呢有8間房嘅，每一間房呢都有一個好靚嘅一個落地玻璃。我哋帶睇下有間大啲嘅房嘅，嗱，呢度呢3米台。可以坐18人嘅，啊！如果人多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坐呢啲房。不過而家未黐磚，你未感受到佢嘅神韻。呢度呢，專登整一個細嘅包間仔，有時候啊4到6人啊，3、5知己聚埋一齊，好舒服嘅呢個環境。講咩老闆？冇啊！佢呢條盤可能佢最時要包一包咁美觀。你講上面嗰度啊？係啊，空調管咯。到時候喺後期我收輯睇下。嗱，同大家隆重介紹一下呢個呢，就我哋大家姐。呢個咩髮型呢？呢個係2004年張學友活出生命演唱會嘅髮型。我哋嘅謝巧巧姐，第日大家嚟海珠區食飯呢，就可以直接揾佢訂座。我哋會公佈佢嘅詳細訂座信息俾你聽嘅嚇。OK，冇問題。嗱，呢個係我哋第9分店嘅廚房大佬梁哥，你唔好睇佢咁後生啊，做咗22年廚房啦已經。我哋採訪下我哋拍檔麥哥，點啊？點解會諗到去做海珠區啊？其實咧，海珠區咧喺30年前咧，叔父輩